易經有64卦，代表住宇宙人生64種唔同嘅情景。除咗乾卦同坤卦之外，所有卦象裏面都有陰有陽，呢個都代表住世界上所有嘅嘢都係錯綜複雜嘅。咁我哋應該點樣運用易經嘅思維方式去處理好錯綜複雜嘅人際關係呢？世界上有各式各樣嘅情況，冇辦法完全用一種方式嚟代表，所以點解中國人成日話你自己執生啦，就係睇情況做適當嘅調整，而唔係話我唔要就唔要，要就要。你有呢種英雄氣概，咁你就要承受巨大嘅壓力。你睇下飲酒就知，你可以試我講嘅嘢，你都可以試。下次一開始你就將酒杯反轉，話我唔飲酒，你試下睇下會點？冇呢個動作，人哋唔一定要你飲酒。有咗呢個動作，個個都諗盡辦法，今日非灌醉你不可。我遇過一位好叻嘅人，我哋一齊食飯，佢對筷子喐嚟喐去，一啖都冇食。因為我個人好細心，我坐喺佢隔籬，佢一啖都冇食，我就知道佢係食齋嘅，而且係食純齋。我哋食分，佢冇出聲，佢冇出聲先至有修養，因為佢一講，大家就會唔高興。你食齋嘅，點解唔早啲講啊？早講我哋就唔請你嚟啦。你一個人搞亂晒我哋，咩意思啊？所以佢唔講先至係有修養。而我呢，都唔可以同人講話佢食齋㗎，否則我就變咗罪人，我就害到個個都憎我，點算？我就走去廚房話我哋嗰台有一個食齋嘅，你都唔好搞到咁大陣仗，就同佢煮個齋麵，放幾塊白菜就夠㗎啦，等佢頂下個肚。然後廚師煮完就拎俾佢，大家顧下佢點講。佢話唔使啦，我食得好飽。你睇下人哋修養幾好，一傳出去，個個都話呢個人了不起。我哋知道易經嘅思考法則，亦都知道孔子畫咗好多卦。其實每個人一世都喺度畫好多卦，所以我哋要嚟睇下易經裏面嘅卦。易經係以八卦做基數，所以講易經嗰陣，八卦就代表咗64卦。但既然係64卦，我哋就要俾每一卦一個代號，叫做卦名。有乾卦、坤卦、既濟卦、未濟卦、泰卦、否卦，每一卦有一個卦名。但係卦名出咗之後，大家係咪就好明白呢？仲未必，因此仲要有卦辭。卦辭就係解釋點解要取呢個卦名。卦係代表大環境，每個大環境裏邊仲有唔同嘅階段嘅變化，就叫做爻。一個卦有6個爻，就話俾我哋知，任何一件事情最好將佢分成6個唔同嘅階段，然後再去探究佢階段性嘅變化，大概就能夠8九不離10咁知道佢最後嘅結果會係點。既然有6個爻，我哋就俾每一個爻一個唔同嘅爻辭嚟講明呢一個卦處於呢個階段嘅特性係乜嘢，要注意啲乜嘢嘅事項。咁樣一嚟，當我哋見到一個卦嘅時候，由整體嘅環境到局部嘅操作都會非常清楚。